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口講個心呢，咁成個幾月呢都冇同大家傾下偈咯噃。今次呢想同大家傾下兩個話題。喺今年6月嘅2號呢，尖沙咀海運戲院就已經結束咗營業啦。雖然之前呢都有好多間戲院呢都已經係陸續結咗業㗎啦，但係呢海運戲院就確實係令我哋呢啲上咗年紀嘅人呢，相信都有好多回憶嘅地方嘅。海運戲院呢係喺1969年開幕嘅，咁啱呢嗰年69年呢，我都係喺尖沙咀美麗島大廈學師嘅噃。因為我就住喺香港島嗰邊嘅，咁嗰陣時呢，學師仔呢係要留喺工場度瞓㗎，咁一個禮拜呢只可以翻屋企1日嘅啫。咁啊，每次放假翻屋企呢，我都會經過海運戲院嘅噃，因為要出尖沙咀碼頭搭船啊嘛。咁海運戲院呢就好大間嘅，咁有成1700幾個座位嘅喎，咁銀幕又大啦，嗰啲座位呢又好舒適嘅。咁尤其是啲音響喎，好好啊！就算係同一套戲呢，咁例如奪寶奇兵啊、洛奇咁嗰陣時呢，啲大片嚟嘅。咁喺海運戲院睇呢，同喺第二間戲院睇呢，嗰種感覺呢就好唔同嘅噃。唔怪得知啲中意聽音樂嗰啲朋友呢，對啲音響嘅要求係咁重要啦。咁講到音響好呢，當年呢仲有另一間喺銅鑼灣碧麗宮戲院叫碧麗宮嘅，咁音響又係好好嘅噃。咁記得當時呢係去睇嗰套莫扎特傳啊。咁喺正片開場之前呢，咁啊梗有啲廣告㗎啦。咁啊，其中有一個萬寶路嘅香煙廣告呢，咁喺電視呢就成日都見到呢個廣告㗎啦。咁都係30秒到啦，好短嘅啫。咁都冇乜感覺嘅。咁但係喺碧麗宮播放呢個廣告呢，竟然長達2-3分鐘㗎喎。咁個周山跑嗰啲馬兒呢就好勁㗎，嗰啲音響配合埋。哇！嗰種澎湃嘅感覺呢，真係好有驚喜嘅。咁如果尤其正片莫扎特傳上開場嘅時候，就更加唔使講啦。嗰啲音響就係，不過後來呢，好多大戲院呢，咁啊都改咗做啲迷你戲院，咁啊得返100幾廿個座位嘅啫。啲銀幕又縮細晒啊咁樣，咁啊變咗嗰啲睇戲嗰個感覺就完全係兩回事啦。咁喺2013年呢，連海運戲院呢都跟隨嗰個大趨勢，咁啊由1700幾個座位呢，縮減到去400幾個啫喎。但係都比當時嗰啲其他嗰啲迷你戲院呢都大好多嘅。咁啊海運戲院呢，咁啊多數都係放映啲西片嘅喎，咁好多都係大片嚟添。好似《海神號遇險記》啊、《奪寶奇兵》啊、《洛奇》嗰啲咁呢，其中呢唔少都有續集推出嘅噃。咁當年嗰啲觀眾呢係好期待㗎。咁啊，就算係有咩新片上映呢，咁啊因為嗰啲大片製作得好認真嘅，喺大銀幕睇呢，同埋好嘅音響之下呢，真係睇得好開心嘅。所以一有新片上呢，就會預售3日門票，咁啊成日都爆棚㗎喎，全館滿座㗎。不過嗰陣時呢，我都有啲經驗喎，就係會去嗰啲售票處呢，即係冇飛買呢，都去啲售票處度睇下。咁睇咩？係睇下有冇死雞執喎。因為好多時呢都會遇到一啲訂咗飛嗰啲觀眾呢冇嚟嘅。咁呢售票處呢就會開放翻啲嗰啲戲飛出嚟呢，就賣㗎啦。咁啊周時都會執到死雞嘅喎，咁而且仲係靚位嚟添㗎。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有趣嘅回憶嚟嘅。咁咧仲有海運戲院呢，又同其他戲院呢，好似有啲唔同嘅喎。佢係喺我嘅感覺上邊呢，好似高級啲咁嘅。可能喺戲院出邊又唔似其他嗰啲戲院咁啦，有啲小販啊咁喺度擺賣啊，好似有啲
會魷魚啊、滷味啊啲咁，炒下栗子啊嗰啲咁啦。咁我哋以前睇戲係嘅，係多數喺啲比較普羅大眾啲嗰啲戲院啦，咁啊門口咧就有好多啲小販㗎。咁我哋去睇戲嘅時候咧，就其實就係雙重娛樂嚟嘅，又可以去買下嘢食，咁都好多選擇嘅添，又可以拎入戲院食嘅喎，唔似而家咁咧，淨係得爆谷啊、可樂啊咁嘅啫喎。咁啊，尤其是嗰啲情侶啦嚇，咁啊拍住拖睇戲，咁啊一包二包咁啊入去戲院度食，咁啊幾乎都係指定動作嚟㗎啦。所以當時嘅電影業咧就真係相當之蓬勃㗎噃，無論係西片啊、港產片啊、啲國語片啊，唔止咁啊，仲有一啲另類嘅藝術電影咧。有一間叫做花生影社嘅啲有心人咧，就引入嗰啲法國電影啊咁樣嗰啲都有嘅。咁因為嗰啲主流電影咧就電影院咧好少話上呢啲戲嘅。咁可能佢哋想試下啲水溫啦，咁啊佢哋咁啊每逢星期日咧都會喺海運戲院咁嗰度放映一場嘅，咁啊呢場滿咗，下個禮拜又放映㗎，10點半早場。咁啊另外另打一提咧，就係以前嗰啲戲院放映時間好固定嘅，全部都好穩定咁係喺譬如12點半、2點半、7點半、9點半咁樣嘅。咁啊早場咧就10點半同埋5點半咧就係公餘場嚟嘅叫做。咁咧呢兩場咧即係10點半同5點半嘅，通常都會收平啲嘅，因為佢係播放啲舊片嗰啲嘅。咁啊另外咧仲有啲星期六午夜場啦，係放映11點半嘅夜晚咁開場㗎啦。咁啊有時去到年卅晚咧，仲有一場叫子夜場嘅喎，係開凌晨1點半嘅喎。咁但係呢啲光輝歲月咧，都已經一去不返㗎啦嚇。隨住時代嘅改變咧，咁啊連海運戲院咧都完成咗佢為市民服務嘅使命啦，最終咧都係落幕嘅。喺度咧都好多謝佢為我哋帶來咗唔少嘅歡樂同埋回憶，都有啲唏噓啊。咁講下另一個話題啦。咁我係想講下咧兩餸飯嘅。咁而家啲兩餸飯咧喺香港好盛行噃，嗰啲鋪頭咧好似雨後春筍咁啊。初頭咧就唔係好多間嘅啫，好似咧10零間啊咁樣啦，慢慢係幾十間，整下而家咧成幾百間喎，可以話係咧成行成市啊。咁講起兩餸飯咧，其實好早期咧都已經出現過㗎啦，好似係喺2000年左右啦，有間叫蛋撻王嘅，佢係賣蛋撻㗎啦，有名你叫啦。不過佢當時咧係喺中環商業區午飯嘅時候咧，咁佢嘗試推出個兩餸飯嘅喎。咁初啲人都覺得都幾得意㗎嚇，有得揀你啲餸啊咁樣，咁都會試下嘅。但係咧就後勁不繼啦，因為咧點解咧？冇咗啲咩新鮮感啦嘛嚇，同埋當時啲人咧揾到錢啊，大佬係嘛，所以漸漸都冇咩人幫襯嘅。咁講起兩餸飯咧，其實喺更早之前咧，係有一間叫洋務工會嘅地方嘅，咁亦曾經出現過類似兩餸飯嘅飯堂嘅喎。咁當時佢喺中環嚟嘅，喺2樓嗰啲。咁我哋都成日幫襯㗎，我都有，好似2蚊一碟咁樣嘅，因為抵食啊嘛嚇。咁所以咧，當時咧午飯嘅時候咧，好多寫字樓啊，嗰啲男男女女都排隊㗎，我排到落街㗎，喺2樓嗰度排到落街㗎。其實兩餸飯咧，而家嘅兩餸飯啊，就體會到我哋香港而家嘅環境啊，係嘛？我哋由80、90年代咧睇住香港嘅繁榮咧，由一路向上咁樣係嘛？咁點會諗到係有兩餸飯嘅咧？
嗰陣時係咩啊？嗰陣時叫魚翅撈飯啊嘛，大佬啊！龍蝦做早餐啊嘛，係嘛？或者係話揾碗翅嚟啷下食口先咁噶嘛？咁點解搞到而家將呢兩餸飯開到成行成市咁？大家又竟然好雀躍咁噃，完全唔記得我哋東方之珠應該係魚翅撈飯噶嘛？咁而家變咗兩餸飯，咁我哋到底有冇諗下點解會變咗咁樣嘅呢？唉，都俱往矣㗎啦，大家都係喺翻啲回憶嗰度算數啦。咁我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曾經係魚翅撈飯同埋龍蝦做早餐嘅日子嗰度經歷過嘅。不過而家去試下兩餸飯咧，都係另一種體驗嚟個嚟嘅噃，係嘛？但係咧，我見到香港而家變成咁嘅情況，就有啲唏噓咁啫。咁嚟緊呢，我都會返香港少住一兩個月嘅。咁有機會咧，或者影下香港嘅近況啦，係嘛？希望大家會有興趣睇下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咁先啦喎，係咁先啦，拜拜。